好啦，上次我哋咧就講完點樣去整一隻眼啊，同埋背包個燈啦。今次咧我哋就諗住將眼燈咧就安喺呢支槍度喎。咁啊，究竟點樣去做呢？未去之前呢，我哋要解決一個問題啦。因為啲槍我諗住用橙色燈，你見到呢，當橙色燈同呢個紅色燈擺埋一齊嘅時候呢，佢就有陣時着，有陣時唔着噶噃。當唔同顏色嘅燈擺埋一齊嘅時候呢，電壓就會唔穩定，所以呢就未必會着噶。如果想解決呢個問題呢，每一個 LED 燈呢需要跟一個嘅電阻噶，去阻止佢搶得太多嘅電力啊。因為呢紅色燈呢，佢就係好容易搶晒所有電力嘅，因為佢瓦數比較低嘛。所以其他燈呢，顏色嘅燈呢就未必會着喎。當你加個電阻呢，你就會阻止紅色燈攞得太多嘅電力，然之後留翻啲電力俾其他嘅燈嘅。咁所以你就要加個電阻嘅。至於咩顏色用咩電阻呢？而家呢，我就列低咗俾你啦。有咩唔明嘅時候喺下低留言度講一講啊，我就或者再做一條片呢，同大家解釋一下啦。首先我哋睇下呢支槍啦。如果我哋拆開嘅時候呢，佢個槍頭呢其實係通心嘅，咁即係話我可以用一盞燈呢擺喺呢支槍嘅前面，咁就可以啲光呢透過前面嘅窿呢突出嚟噶啦。所以我就需要呢喺支槍嘅前面嗰度呢轉一個窿，然之後呢將盞燈呢藏喺呢個位置度。只要喺前面轉眼燈之後呢，我條電線呢就可以收埋喺呢個位置啦。resistor 呢嗰個電阻都係可以收喺上面槍個位置度嘅噃。由於轉窿呢個位置呢比較細嘅，所以我哋應該呢就用啲幼啲嘅轉嘴開一個窿，然之後逐漸開大佢。呢啲轉嘴呢真係太幼啦，所以呢我都斷咗幾條啊。但係冇緊要啊，呢啲咁轉嘴都好平嘅啫。當你轉窿轉到係足夠俾兩條電線過嘅時候呢，咁就可以停噶啦。由於呢個管道咧真係比較幼同埋好容易爛啊，咁所以做呢啲嘅時候咧，真係要慢慢咁去做嘅。當你穿咗兩條電線過去嘅時候咧，你可以考慮下點樣去走呢啲電線嘅位置啦。最好咧就千祈唔好有啲膠夾住啊，因為如果有啲膠夾住佢嘅時候咧，咁你個膠啊合唔埋咧，咁就會比較難閂嘅，同埋有條空隙喺度嘅。條電線呢，我會由上面槍膛呢走落去下低槍柄度嘅，咁所以呢，我要開一條路呢，俾啲電線儲存入去啦。如果唔係呢，就會棘住咗，黐呢就黐唔實嘅。開咗條路嘅時候呢，我哋就可以將啲電線呢試下走呢條路過去睇下，閂唔閂得冚啦。由於呢個都係初組，所以呢就唔一定係黐得實晒嘅，咁所以呢，我哋就可以試一試先嘅。你可以見到咧，每一件件咧，暫時咧都有個空隙喺度嘅，所以咧我哋就要初組咗之後試組咗，然之後睇下有邊啲位置咧需要開啲坑俾佢啦。喺呢個例子咧，我哋就見到咧條電線咧，我哋會向下走，然之後上翻上，然之後再喺槍柄度走出嚟嘅，所以呢一啲嘅路線位置咧，我哋就要開坑噶啦。由於條電線呢就要通過隻手，然之後上到身體度攞電嘅，咁所以咧都要轉一啲窿喺手腕度嘅。當我哋穿過條電線喺手腕度嘅時候呢，我哋就需要索緊一啲嘅電線呢，因為呢，我哋係唔希望呢條電線呢太過鬆動啊。如果太過鬆動嘅時候呢，都好容易整斷同埋好容易出亂子嘅。我哋就睇下邊個位置呢，我哋遲啲要黐死佢啦。頭先設計咗個軌道呢，我哋就可以用啲工具呢，將啲電線收埋喺裏面，等我哋閂埋呢個嘅手腕啊或者合夾嘅時候呢，就唔會有個 gap 嘅出現。當我哋完成咗手腕同槍呢，我哋就可以向上一格啦，就係呢一個上臂啦。呢個上臂呢，喺下面嘅位置呢，有一條軌道嘅喎，咁所以呢，我就諗住將條電線呢攝喺裏面，咁樣樣呢，就唔需要做太多嘅動作啦。我哋製作呢，就由下而上嘅，由隻手腕嗰度一路上嘅，咁所以手前臂之後呢，就係手踭呢個位置啦。咁啊手踭呢個位置呢，就有一個膠件嘅，呢個膠件呢，穿過去就已經可以嘅啦。當你穿過去嘅時候呢，留意嗰條電線係會夾死嘅。如果會夾死呢，就可能要開翻個坑呢，等條線可以鬆動啲。因為呢，呢一個始終都係一個關節嚟嘅。當你一喐嘅時候呢，有可能呢損害到條電線嘅。所以 make sure 佢呢就可以活動，咁就好啲啦。如果唔係呢，就可以預留一啲空位喺呢個手臂嗰度啦。至於膊頭位置呢，我都係諗住開一個窿呢，然之後將啲電線呢走過去，經由呢個膊頭呢穿入去身體嗰度嘅。記住呢個窿呢係需要大到可以擠到兩條嘅電線嘅。當你穿過晒嘅時候呢，我哋就可以做最後一個步驟噶啦。空格方面呢，你見到側邊呢其實有一個窿嘅，所以我哋可以經由呢個窿呢就穿條電線過去啦，就唔需要自己再另外開窿嘅。
當你穿晒過去嘅時候呢，可以調整一下條電線，就 make sure 佢呢就唔會話太緊，因為呢你關節一喐嘅時候呢，有可能損害咗條電線嘅。make sure 佢鬆動嘅時候呢，咁你就可以安心地喐動呢個玩具都冇問題啦。好啦，搞掂晒呢，你就可以將呢個電呢通一通電，睇下盞燈着唔着啦。睇上嚟都幾好睇喎。今集呢就去到呢度啦，下一集呢，我哋就會將眼嘅燈啊、背脊嘅燈啊同埋窗嘅燈呢，全部連埋晒一齊收埋喺個身度啦。究竟點樣做呢？慢慢可以睇下啦。好啦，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